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公眾號地產啊，Bonnie啊，你好啊！今日咧就係帶大家嚟睇一個行政中心，位於紅頭路72號嘅。我哋直接入。哇，好似好靚喎，仲平地 lift 喎。睇下先，呢度咧其實啲公司咧都係一層兩間，好簡單喎。啊，而且全部一手睇嗰個單位啊！好啊。啊，好。咁呢度咧，咦，電梯都好靚喎，大堂亦都好乾淨喎，亦都有信箱有剩，非常靚好。有呢啦，好。戶好簡單，一梯兩可，非常之實用。好，我哋即刻入去帶你哋去睇。呢個房咧就係一啲電製房啦。哦，可以做沙發房喎呢度。係啊，呢個大房可以做到電製房啦。係。又或者係一啲電商房嘅入邊嗰咧，即用之外咧，仲可以。哇，好好喎，仲配埋台家私台凳，唔使煩啊，唔使煩裝修啦。嗯，全個係空調房嚟。係啊，好企理啊。呢度咧就係頭先我哋已經行咗3個房啦，而家第4個房喎。好，嗱，我哋又去欣賞下。好，嗱，我哋再嚟欣賞下呢度裝修齊晒，有晒冷氣，獨立冷氣24小時運作嘅。好，我哋再去睇埋前邊。啊，呢度有窗啊。好啦，你一路咁樣咧，會見到呢度第5個房，有埋家私，有埋裝修。呢一邊咧第6個房，第7個房，每個同事都可以獨立運作。第8個房。跟住落嚟咧就2個男女嘅洗手間啦，非常靚仔，有自己嘅獨立洗手間，唔使出好似普通工廈咁啊，用啲非常差嘅垃圾嘅洗手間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咧就係儲物空間，咁我哋又第9個房啦。我哋再出去睇下一個好精美嘅廚房，咁咧就齊晒呢個配套㗎啦，有呢個茶水間非常大啊！熱焗爐啦，咁啊微波爐啦，不風廚啦，哇，真係應有盡有。電子爐啦，可以煮食啦。咁啊有個好大嘅會議室喺對面，咁啊所有嘅同事就可以即係享受咁優美嘅工作環境啦。咁我哋又去翻門口就會有另外一個獨立門口出入嘅，咁去翻一個。好，接待處非常之靚啊！好多謝晒多謝鄧小姐嘅介紹。好。